個時話慢咗啲嘅。由艇手往嚟操刀啊，駕駛自如，左右控制順利。今日幾多號啊？今日4月。你唔踩快啲嘅？啊，最快嘅咯喎，咁快嘅咯喎。最快嘅咩？係啊，冇理由㗎。睇下有冇棘住啲樹葉先，後車順利。洗彎都得，啊，轉個洗彎都得，啊，係呢個全部洗彎都轉到喎，好圓活喎，好似呢隻，呢隻船咯，好似呢隻嗰隻英國嘅 Wolfsbar 咁樣嘅，睇落好似嗰隻船嘅個型格啊，嗰上面個圍啊，嗰啲嘢啊。嗰個英國嗰隻窩打二戰嗰隻 MTB 啊，有前途喎呢隻啊，落海喎呢隻可以。棘住啲嘢啊！似乎係啊，棘住啲嘢上嚟睇下，冇理由咁慢㗎。唯一喺度唔好就樹葉多，啲樹葉多。台灣冇咁多喎，呢度你近樹葉啊，呢個塘，呢個樹，你一飄落嚟飄晒。尤其是一轉季咧，呢啲樹葉就飄得咁多。我就會哇，喺左邊右邊。5分鐘。5分鐘啊！係啊。睇佢行足幾多分鐘先？睇頭喎嚇，係啦，落海就呢隻咁咪。你去揾人同我執就得啦。你喺呢度幾乎碌低我啦。你唔帶啲架撐抬起佢啫嘛。你啱啱整好啫嘛。有咩又放水放咁低㗎？冇啦。係，我驚要棘咗嘢。啲毛刷係慳電啲嘅，係咪？梗係啦。冇咗個碳刷就摩擦嘅。
分之好見嘅啫，好彎。好慢喎！我頭先個 pattern 好快行到，係啊，啲 pattern 慢啲啊，慢咗㗎啦。嚇？啲 pattern 慢啲㗎。OK 啊，咁樣。啊！即刻引嚟好多豔羨目光喎。做網紅嗰啲啊，啲人應該上網啊，好耐啊。係咩？係啊。你乜都影㗎啦，依家唔使錢，係喐嗰啲嘢影啊。你而家想7分鐘，7分幾啊，成8分啦，咁樣，不停咁行。想紅啊，想人知道好容易㗎啊！乜都有人同你影啊。從以前要做明星先至出名啊，而家你出名啊好容易嘅咯。你擺啲黑鬼咁啊，就係黑鬼。啊！你響地鐵度寫羅蟹都出名啊！你5分鐘，即刻俾人拍住晒。買羅蟹啊！買羅蟹或者你響地鐵食雪糕，咁就有人影到你㗎啦，即刻同你評價㗎啦又。8分30秒。8分30秒。哇！唉，好耐啊，行得。你幾多 mAh啊？你邊條4000。4200啊。應該行到十幾12、3分鐘喎。哦，4000幾啊！去深水灣放嘅。要啦，要試真章啊，大佬深水灣。你攬埋啲架撐啊，攞埋啲救生繩啊，大佬，唔係點啊？老勁嘅，你幾乎正話一擺落去，成日住都反轉。你呢啲嘅擠落去，你又要攞啲繩，攞個架，好似我咁樣托起佢上嚟。我嗰次喺深水灣放 S-Boat 唔係咯，咪帶埋個架去咯，托起上嚟得咯，唔使烏低㗎，使乜烏低㗎？未整啊嘛個架。嗰次幾好啊！你拍我深水灣嗰次，哇！喺度穿波插浪咁樣喎，喺度哇，好激！你隻船靚啫，好酷啊！嗰段影片好啊，真係好酷係嘛？唉，好豪啊！真係叫做呢個後備人係好豪啊！哇！呢隻夠豪啦，10分鐘，行咗10分鐘，10分07秒。話你可以擺個6000落去喎，6000 mAh 得啦。唔係你嗰個電咧 current 大啲，6000 mAh 嘅，咁啊嗰個速度咧就保持，咁就可以長啲。應該跌咗㗎啦個鑊，而家跌咗啲鑊㗎。10分鐘啊！係啊。你啲遊艇嚟喎，大佬。哦，到啦。翻嚟啦，翻嚟，唔係你餅電會死嘅。11。好啦，換電啦，翻嚟。有冇12啦？嚇。11啦。11就冇12啊，唔好作大。嗱，搞掂。呢個船長委任呢個船長揸。呢幾尷尬。